嘿，係啦，呢度咧就係 Pullman 租鞋。透明嘅冰倒落去會變成點咧？變成透明咯。佢都得㗎。如果我問過啦。用錄影嘅方法咧，就會話唔同顏色嘅天啊。不過咧，錄影好似冇紫色嗰個感覺。錄影嘅天好似冇紫色嘅感覺。豁然開朗，打開個門，上山，係啦。跟住就去景山啦。一係就唔係檢查費收佢5000，檢查費收佢5000。如果佢換嘅話咧，唔係，應該咁講，齋檢查